咁你哋想象唔到呢個痛係有幾咁痛嘅，行路都唔需要揸拐杖啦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 Annie， 我本身咧就有呢個坐骨神經痛嘅，所以就引致到呢個臂同痛嘅情況，痛到行路都好辛苦，仲要揸拐杖先可以行到路，最後我連工都返唔到，仲要提早咗退休添。咁你哋想象唔到呢個痛係有幾咁痛嘅，因為有時瞓覺都會痛醒咗，搞到瞓覺都瞓唔好。咁我見到門口咧就寫住書痛，我就入咗去睇下。我大約就坐咗5個月左右啦。咁嗰啲痛楚同埋痹咧就真係減少咗嘅。行路都唔需要揸拐杖啦。因為依菲真係幫到我舒痛，同埋效果咁好。